影銅像啊！你係紫色。喂，要繼續上去唔合大。呢度就係下邊呢一個咧，就曼德拉銅像啦，曼德拉銅像，到上去。諾貝爾和平得主曼德拉。
呢一個人，咁啊，可能我哋未必即係聽過佢個名或者接觸過佢個人，咁但係佢係荷蘭人嚟講咧，係一個超級高尚嘅地位，佢嘅地位就等於曼德拉喺南非人嘅心目中一樣咁偉大嘅。咁啊，保羅克魯格係咩人嚟嘅咧？其實佢係一個荷蘭人嚟嘅，咁但係咧佢爹哋係一個英國嘅神父，係啦，佢出生於1825年，咁啊嗰陣時咧佢就自己一個人17歲嘅時候離家出走，就落咗去開普敦呢一個地方，係啦，17歲由開普敦行到過嚟呢一個地方，係啦，比利托利亞，咁啊佢落到嚟之後咧，咁啊其實咧佢都好發展，係啦，去幫手去重整荷蘭人，大家喺呢一個地方嘅地位喺政治上面佢都貢獻咗好多，係啦，咁啊所以順理成章，係啦，佢都成為咗省政府入邊嘅一個總統，係啦，咁啊當時亦都係荷蘭人大家推選佢出嚟嘅，佢亦都同樣係唯一一個政府。係啦，一個總統可以連續做咗4屆嘅總統嚟嘅，佢係唯一一個白人嘅總統嚟講做咗4屆。咁所以保羅克魯格係啦，佢喺佢基本上佢一生當中，佢喺南非為荷蘭或者為白人，其實佢付出嘅嘢都付出咗好多。咁所以喺白人嘅心目中，保羅克魯格嘅地位同埋曼德拉嘅地位同樣都係一模一樣咁重要嘅。不過佢做咗4屆總統之後，因為我頭先都講過有個叫波爾戰爭，係啦，波爾戰爭之後咧，保羅克魯格被逼係啦離開南非，咁佢就去咗歐洲，最尾佢喺瑞士係啦自己一個人孤獨死咗佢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佢嘅廣場其實喺比利托利亞係最繁榮嘅一個市中心，但係同樣亦都係最危險嘅一個地方，因為佢黑人比較多，係啦，因為其實我第一日都有講過，喺呢一個南非嚟講咧，其實有200萬一個叫做非法黑人嘅嗰個黑人嗰個偷渡者入咗嚟南非，咁其實佢哋入嚟南非咧，真係講真，我又冇身份，我又打唔到工，乜都做唔到，咁佢過嚟做咩啊？
偷嘢咯、搶嘢咯，係啦。同埋你會見到佢哋咧，我哋一陣漸漸駛入去嘅時候咧，嗱咁其實今日平日都會好少少。如果星期六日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嘅，就算喺呢一個位置，你會見到佢哋坐晒喺度，唔知做乜嘢㗎。係啊，就係坐喺度望住你咯。通街都係黑人，冇白人嘅存在㗎。啲白人好似大家都驚咗，唔敢行入嚟咁樣。咁所以咧喺呢一個黑人小區嚟講咧，佢哋嘅主要嘅語言咧係啦，係講翻佢哋嘅南非話嘅，係啦。其實南非人咧，你哋唔好以為咧南非人係咪講英文㗎？佢哋全部都係，其實都屬於可以算係嘅。佢哋由細嘅教育咧都係教育佢哋講英文嘅，上堂翻學全部都係講英文嘅。但係佢哋每個人都有自己係啦，南非自己獨有嘅南非語言嘅，係啦。咁有時佢哋黑人同黑人圍埋一齊嘅，咁佢哋咪講下南非語言咯。咁但係如果佢話有時要同白人溝通啦，或者出去買嘢嘅，咁佢哋換 morning call， 我教自己 morning call 時間係4點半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要將我今日所講嘅嘢，我要望一次個錄視，係啦。就算我覺得自己記得都好，我都要望一次，因為我哋咧唔係話固定咧去開一個地方就去開一個地方嘅，即係好似我啱啱喺美國翻嚟，我下一團去杜拜，係啦，已經係3個國家喺同一個月嚟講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基本上我同你講完呢一個國家歷史，我去下一個國家嘅時候，我有時咧會將其他國家嘅歷史講埋落嚟，或者自己唔記得咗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介意，係啦，因為我真係記憶短暫，比較有限少少，咁但係我都盡量將我嘅呢一個嘅笨拙咧，就用勤力去補救㗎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我發覺早2個鐘頭起身都唔夠，我都係黑人嘅小區，佢哋基本上要買嘅所有日用品係啦，所有要用到嘅嘢全部都會喺呢一度嘅。咁同埋呢一度咧，真係嚟講比較雜少少啊。正常嘅白人都唔會入嚟行街 shopping 買嘢，係啦。咁尤其是你揸住啲南非旅遊雜誌嘅話咧，佢哋都會介紹呢個地方，但係佢哋唔會介紹你入嚟行，係啦。佢哋都一定會喺嗰本旅遊書係再下面講呢一度嘅治安係啦，比較差少少，尤其是黃昏之後入夜係啦，基本上黃昏之後入夜咧冇人夠膽嚟呢度係啦，除咗真係黑人，但係黑人行到過嚟，其實有時我哋都未必睇到佢㗎。點解？佢依起排牙我都睇佢唔到啦，係咪先？不過話佢出街係咪先睇唔到我隔離有個人？嗱，呢度全部都係南非人嚟㗎啦，大家望到黑人，但係你哋見唔見到啊？黑人嘅女士咧，嗱真係呢度望得最多，我都開鋪都望唔到㗎啦，全部同一個特徵，口大、胸大、劈大，係啦，真係呢3個特徵嚟嘅。咁同埋咧黑人嘅男士唔知點解咧，好似都冇乜肥人嘅，多數都比較偏。大家知啦，如果咧好似我哋咁嘅身形咧，我成日都好想咧去佢哋啲黑人嗰啲鋪頭咧行下買衫，可能我揾到好多我 size 嘅衫，但係我就冇呢個勇氣行入去，係啦。你叫我自己一個人搭車過嚟呢度，我都唔敢。米粉嚟講咧，始終熱量真係非常之高，同埋你會見到啦，佢哋其實連行啊或者做運動咧，佢哋都唔多想喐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你可以好老實咁講，黑人嘅壽命唔長㗎，真係㗎。黑人佢哋嘅壽命男士嚟講其實60幾歲嘅啫，係啦，70歲都仲係其他所有嘢都同樣會有唔同嘅。等等啊，我哋已經開始駛入去緊啦，我要捕捉最佳位置指出嚟俾你睇啊！係啊，望住先，望住先，係啦，呢一個佢就係戴住個紳士帽，着住件褸，攞住個拐杖，呢一個咧就係歐洲人最傳統嘅服飾嚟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呢一個保羅克魯格銅像。但係其實以前呢一度係白人嘅聚居地嚟㗎，但係唔知點解後尾慢慢改變咗，呢度變咗黑人嘅聚居地。大家見到啦，去到前面完全係維修晒，我哋直情入都入唔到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只能望到佢嘅背影作為一個充氣。係啦，今日佢前面唔靚仔㗎，我可以話俾大家知，2個二撇雞。係啦，跟住戴住頂紳士帽重要㗎，係啦，我哋見到佢嘅背影咧，我成日都話見到佢背影諗起咩咧？爸爸的背影啊，朱自清嗰個係啦，背影 OK 㗎啦，我哋留住喺心入邊，係啦 OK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華人呢一樣嘢，係啦，咁頭先餐廳嘅老闆娘，你有冇同佢溝通過啊？有，其實你有冇問佢邊度嚟㗎？真係順德人冇錯。咁其實咧，華人喺南非嚟講咧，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嚟嘅。咁其實咧近呢10年啦，華人嚟南非咧先至開翻嚟可以付諸實行。但係嗰陣時啲白人一齊出嚟反對，點解？佢驚華人嚟咗之後會搶低晒佢哋工作，令到佢哋冇收入，或者令到佢哋嘅地位downgrade咗，即係跌咗。咁所以咧
係啦，即係點解？即係唔使用技巧嘅，但係要好辛苦嘅，即係可能日日就係攞住把錘仔刮啊、篤啊、鑿啊一次，係啦，即係話你就算做到叻都好，你只可以喺南非停留6年，6年之後無論你係咩人，你都必須要翻返自己國家，係啦。咁除咗呢一樣之外，南非即係華人嚟到南非想點啊？走啦，係咪先？著草啦，咁啊！但係你估黑人個區嗰度自我生活，你唔可以去其他區，你去其他區即是犯法，係啦，因為咧白人想將自己咧標榜為一個種族優越感，係啦，佢要話俾你知白人係好叻嘅，你哋啲黑人自己翻去自己黑人地方，咁啊咁啱我哋啦，中國人邊為咩啊？白人同意係啦，你可以喺嗰個區嗰度。移動啊，或者住啊，或者買財產嘅話咧，我哋華人咧同樣都可以去白人嘅地方住，係啦，只要你隔離嘅鄰居唔反對，你白人嘅區入邊嗰個小區冇人反對你嘅，你可。依家係2點18分。塞車都幾犀利，塞車塞得。俾你哋有機會買到鑽石嘅地方，就係一個鑽石嘅批發中心。咁其實講真，鑽石咧我唔識講嘅，點解咧？我哋女人淨係識得戴嘅啫嘛，係咪先？點會識得講呢一樣嘢啊？買俾我哋嗰個咧，有時咧我現實少少嘅，我通常中意自己買嘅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咧，任何事都係靠自己，我唔會靠男人嘅。係啦，我自己中意一個嘅鑽石中心咧，佢入邊去賣嘅鑽石咧嚟講，相對價錢會比較實惠少少嘅，同埋佢嘅款式。亦都會新款過我哋嗰日喺鑽石礦度見到嗰啲好多，係啦，因為佢呢一度咧專登會揾一啲咧意大利嘅設計師去設計過，譬如話啲托啦、其他嘢，咁同埋佢係啦，咁啊佢有啲咧係類似嗰啲叫做細細粒嘅水滴型啦，或者係一啲心形嘅，咁你中意嘅可以攞嚟做下吊嘴啊，或者係攞嚟做。Okay. 因為咧，而家時間尚早啊。我冇理由叫你哋而家食飯㗎嘛，係咪先？食唔食得落先？梗係食。嗱咁啊，因為其實我哋今晚餐廳咧就 book 咗6點鐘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距離而家咧就都仲有一段時間。咁啊，我哋車程唔塞車嘅，我哋45分鐘到。咁我哋就會過到去嗰邊。咁啊，嗰邊咧其實咧隔離都會有個行嘅地方啦，類似係啦，咁我都會俾啲時間你哋喺嗰度行下，咁啊都有啲 supermarket 啊，或者有啲鋪頭啊咁樣嘅，咁啊都會俾啲時間你哋可以過去望一望、睇一睇，係啦，咁啊。府咧都有好多嘅。
同嘅福利啦，去俾佢哋嘅市民。咁首先最重要，我哋為咗我哋社會未來嘅棟梁小朋友係啦。咁啊，南非政府咧其實都有推行一個叫做免費教育嘅。咁啊，其實佢同我哋香港一樣嗱，我唔記得咗而家香港仲係咪9年免費教育啊？香港都仲係。冇加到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啊，其實而家南非政府咧係啦，小朋友都係同樣有9年嘅免費教育，係啦，咁啊，佢哋嘅免費教育係點樣咧？同樣都係由小學開始嘅，係啦，咁啊讀到中三到啦，係啦，咁啊。好流利嗰隻，我望唔清楚。嗱，總之啦，我哋喺南非嚟講咧，小學1年班其實有學緊 ABC 嘅啫，係啦。咁啊，基本上進展可能會比較慢少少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好多家長咧都會希望啦，將佢哋帶佢哋可能去國際學校讀書啊，咁啊等佢哋吸收多啲嘅知識。同埋咧，其實喺南非嚟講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，南非嘅醫療技術係非常之頂呱呱。係啦，南非亦都係創咗個先河，佢嘅醫科唔單止叻之外，佢係全球第一單換心臟嘅手術就喺南非呢一度做嘅，係啦，喺南非呢一度做。咁所以咧，南非嘅醫術咧其實都非常之出名，係啦，尤其是心臟科。咁啊，南非咧喺讀醫嚟講咧，喺呢度一個正式嘅醫生 around 大概要讀7年到。係啦，一個正式嘅醫生大概要讀7年。咁啊，呢7年嚟講咧，其實學費都真係唔平嘅。不過你出嚟嘅話咧，佢嘅資格咧，其實好多國際性嘅一啲嘅地區啦，都會同樣係受到認可嘅。咁啊，同埋其實喺南非嚟講咧，佢哋嘅醫療啦，因為佢哋即係點講咧，醫生啊嗰啲都會比較多，醫療亦都會比較發達。咁所以咧，南非咧政府咧亦都為市民提供另一個福利，就係美女同你哋揮手啊！呢個小朋友，擺 pose 啊，咁即係好天生嘅啲表演欲啊，啲細路仔 OK 嘅。佢哋又對你好新奇，你哋又對佢好新奇，大家新奇。俾我哋睇下，我哋俾佢哋睇喎。其實南非人咧好特別㗎，佢哋咧聽到啲音樂咧，佢哋會好興奮㗎。你會見到南非人咧成日喺度跳下。OK， 咁啊，其實我今朝都講過啦，南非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人，有唔同嘅宗教嘅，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喺南非咧佔據比例最多嘅宗教咧就係基督教，係啦，咁啊，佢哋咧除咗基督教之外啦，黑人咧最主要咧宗教基督教、伊斯蘭教或者係一啲小型嘅佢哋種族唔同入邊嘅一啲嘅宗教，係啦，咁啊，除咗呢一個黑人之外啦，佢哋我哋都有時可能拍啲 video 啊其他嘢咧，咁啊我啲八卦走去望一望啦，咁啊因為喺我 concept 咧即係我哋香港人譬如返教會係點樣咧？可能去到教會做崇拜啊，唱下詩歌啊，咁啊跟住之後聽下分享啊，即係好乖咁樣坐喺度，熄晒電話祈禱啊咁樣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南非人咧，佢哋返教會係點樣咧？我以為佢哋開 party， 係啦，即係點樣咧？佢哋一唱歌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哋喺香港嗰啲嘅，可能係唱啲比較文靜係都需要坐低嘅喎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哋甚至乎祈禱咧，可能祈禱一期嘅祈2-3個鐘頭。係啦，好正常嘅，喺佢哋嘅 concept 嚟講，一祈禱係2-3個鐘頭。我哋覺得咧，因為佢哋祈禱係要同佢神係啦去溝通，咁啊將成個禮拜嘅事咧不斷咁樣同神去講，咁啊所以咧佢哋咧一祈禱咧，佢哋仲會係念念有詞嘅喎，即係唔係話一個人代表走出嚟祈禱，跟住其他人一齊喺度聽，而係佢哋每個人對住自己，每個人就自己去同自己去祈禱。咁啊，佢哋嘅崇拜方法咧，亦都會相對比較特別少少。咁啊，同埋嘅話咧，佢哋都有個習俗嘅。如果逢係基督徒咧，基本上每年嘅12月31號咧，南非嘅基督徒啊，每年嘅12月31號咧，係啦，你都唔使知同佢有機會過嘅，係啦，即係好似我同我男朋友咁樣，我哋講真啦，喺香港係咪先？12月31號、1月1號，覺得呢啲節日咧，新一年一定要大家度過一齊過。咁啊，但係咧每年咧我都唔使旨意揾到佢嘅，因為12月31號咧，如果係南非嘅基督徒咧，佢哋嘅指定動作咧就係一定要全部都要返教會，大家一齊去祈禱，一齊去倒數。係啦，呢個係佢哋嘅習俗，係佢哋嘅文化，就唔同我哋香港，即係可能話12月31號都唔需要特別啲咩返教會或者其他嘢，但係佢哋就唔係嘅，總之指定12月31號、1月1號，佢哋一定要一齊嘅，係啦，代表迎接新一年，係啦嘅。